但你就冇去前程三秒個選舉嘅。冇乜。但你就冇去前程三秒個選舉嘅。冇乜。所以今次一場選戰係唔單止林康正係去選，係成班義工團隊同你一齊去選，大家話係唔係？三月十號。三月十號。頭一號。頭一號。我覺得佢講得真係叻仔，真係才子。佢沒有最無恥。聲光熠熠，因為我淨係見到咧嗰啲公民力量，佢有十幾個區議員嘛，沙田，即係個區議會主席都係公民力量噶嘛。各位人民力量嘅朋友，各位田心區嘅街坊，大家好。今日我代表新民主同盟嚟到呢度咧，係撐林康正咧。是有四個原因的，打打氣好嗎？好。朋友，各位啊，人民力量的朋友你好。今天我哋第一個支持阿林康正咧，幾個重點的，所以今天嚟到呢一度，其實都是爭一口氣。我哋看到在呢一區發生咗係咩事呢，我哋見到劉江華去服務，去準備去服務街坊，佢喺呢一個選舉期間能夠咁樣咁竭力地去同大家去拉票，我哋亦都好有信心，佢能夠喺將來當選之後，一樣會咁撲心撲命咁為街坊服務嘅，係咪？係。大家好，我係傅樂敏啊。咁咧，我識阿林康正咧，就係我哋喺呢個電網台咧做節目嘅。咁咧就林康正咧係我見過咧少數咧係做完節目之後咧係會即刻咧走翻出去嗰個 office 嗰度咧即刻睇翻自己嘅表現係。三月十號，票投一號，票投一號。當選，當選，林當選，當。人民力量嚟支持嘅朋友唔使講啦，而家最緊要後面啲街坊講嘅嘢。